早晨，歡迎大家嚟到由民政事務總署及大埔民政事務處贊助，大埔區文藝協進會戲劇委員會統籌大埔區中小學戲劇比賽2025至2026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進行嘅係中學組嘅比賽。咁每一隊嘅參賽學校表演係唔可以超過25分鐘，並且需喺劇目完畢3分鐘之內交翻個場俾下隊嘅參賽學校。咁喺比賽開始之前咧，請咁多位留意。為免影響比賽進行，請大家將你嘅手提電話熄咗佢，或者較為靜音模式。喺活動進行緊嘅時候，請大家保持肅靜，個人物品小心治理。咁我哋嘅比賽嘅頒獎禮會喺3點30分進行。咁我哋今日第一隊嘅參賽學校係南亞路德會沐恩中學，佢哋為我哋表演嘅劇目係祝我生日快樂。人生只有一次，想唔想重嚟活多一次？老人院靈媽為咗預祝佢80歲生日許願，但係帶嚟咗唔一樣嘅經歷。活喺當下同重新嚟過，唔知大家會點樣選擇呢？跟住落嚟時間交俾沐恩中學。你後生仔女嚟
自己去到邊度玩，自己都唔知。阿媽
事啊？喺咁多人喺度嘅安老院度，無端端唔見咗咯。咁婆婆有細路腳，行得走得，都唔可以怪晒人哋嘅。你係咪我仔嚟㗎？手指有出唔去啊？你而家咪要拗啊！咁你哋有冇 check 過個電視？我哋有 check，但係根本冇長者出過門口，又都係得個小妹妹。今次我哋叫你哋嚟，係想了解一下名單有冇特別會去嘅地方？唔好意思，喂，係，咁我而家過嚟識圖啊！唔好意思，我要過去睇下梁家，你傾下好快快。放心，我哋一定會盡全力，我翻嚟。頭先唔係講到我平時喺邊啊？你做人可以唔知咩？我淨係知，我以為放咗個阿媽喺安老院就可以安心。我自己周圍跑數，有時候連自己喺邊都唔知。你唔係喺收收班讀書咩？點解會嚟？你唔係打電話問我，我平時去開邊咩？唔係就係打電話問你我平時去開邊，都冇叫你嚟。你翻去溫書啦，揾婆婆啦。嗰婆婆係我，唔係你㗎。你今日唔係要翻工，連自己阿媽生日都要尋日俾啲封利是，就我處理咗咩？係啊，我家婆係特登去翻工，簽個大客，唔同你婆婆冇阿媽一樣。而家又特登翻過嚟，推咗個客，冇做乜原來係不如你婆婆冇阿媽嘅中情聽嘅事。咁你婆婆冇阿媽可以住好啲，你估唔想見自己阿媽咩？都唔似啲人咁，寧願日日去自修室，都唔想同自己阿媽見面傾偈咁多下。你估我真係好中意去自修室咩？咩自修室啊？你媽中意去自修室？我都唔好意思，要你哋係同你咁耐。不如我辦公室再傾下，大家都緊張到嚟㗎，更加使報警處理啦。你知我哋一定會揾翻嚟玩翻嚟嘅。跟住係你生日，係啦，我會唔會阻到你哋啊？唔會。咁我哋又辦公室傾。
依然同你講啊，我趕住揾我媽媽，我得我上親口同佢講句，祝你生日快樂。咁阿媽，我哋快啲去揾到婆婆，再一齊講。唔會，唔知點解，你好似好親切咁，好似我婆婆啊。我得㗎，你個樣好似我媽媽。但係點樣？張中林，你哋有消息嘅話都通知我，你哋，大家保持聯絡。好掛住，梗係掛住啦。唔見咗媽媽同婆婆，都明你哋有幾多個幾多歲。其實你唔講。